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就試完咧，上個禮拜四晚，我同阿 Paul 咧就去咗上 James Fogg 嘅一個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係教點樣請人嘅。咁啊所以咧今日咧我都想同大家講一講入邊嘅內容。咁同埋依家會有個互動嘅位咧，可以俾你哋體驗下嘅。咁咧首先咧佢就話啦，其實咧我哋要請嘅人咧，唔係人都請嘅，係要請啲真正行動嘅人。如果我請個企鵝翻嚟咧，其實係冇用嘅成件事。咁 that's why 佢就話點樣可以請到一個真心？應該話你請佢翻嚟之後，你唔係踢一腳喐一下，而係佢會自己有個內驅力去跑嘅。咁而個重點就係點解要入呢個行業啦？佢要做嘅真正原因啦，咁就係個內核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就話，當我哋去 interview 或者我哋去見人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同佢講考個牌傍下身啫，或者呢一行好易做㗎，你入嚟 try 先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咁樣同個準 recruit 去講嘅話，咁佢會點樣咧？佢入到嚟嘅時候就會咁辛苦嘅咩？我考個牌傍下身嘅啫喎，呢行好易做嘅咩？唔係喎，我入嚟試下嘅啫喎，唔係真係諗住做喎，咁就會出現呢啲 expectation management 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話，如果我哋 in 一個人咧，最少係 in 4鑊嘅。咁而挑選咧 selection 係最緊要。咁佢 interview 嗰4次會係點樣咧？第一次就自己 first touch 啦，跟住第二次咧都係再核心啲去傾啦，都係 one on one 嘅。第三次咧就可以帶同事或者帶 leader 去見啦。咁你覺得第4次係見咩人咧？大老闆，見 VIP，不是見佢重視嘅人，見佢屋企人，見屋企人，係見埋佢阿爸阿媽或者佢嘅另一半，總之一個會影響到佢決定嘅人。咁如果能夠見到嗰個人，即係佢重視嘅嗰個人啦，跟住同佢去一齊講翻點解呢位準同事佢想入嚟嘅原因嘅話咧，咁令到佢身邊嘅人都會支持佢咯，而唔係等佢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嗰啲反對嘅聲音啦。OK。咁同埋咧，佢就下邊都有講啦，唔係要請晒所有人啦，而係同我哋同頻嘅人非我不可。即係如果個人係同我同頻嘅，大家價值觀係吻合嘅話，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對方唔得？我一定要跟你入你呢個團隊，而唔係揀其他人。呢個係好關鍵嘅。好，咁佢都有講過點解以前一啲成功招募嘅方法而家用唔到咧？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以前嘅人啊。即係可能80、90年代啲人揾錢咧係為咗生存嘅，真係為兩餐啊、供樓啊、噼里卡啦嗰樣嘢啦。咁但係而家 Gen Z 或者可能係即係90尾我哋呢啲 range 嘅人啦，其實大家揾錢咧已經唔再係為飽飯，而係為咗體驗生活。生存同埋體驗生活咧係兩回事嚟嘅。生存你真係冇錢，你就食屎要瞓街㗎啦！但係而家體驗生活係我賺錢翻嚟，其實我已經唔憂柴唔憂米，一定有地方住。我揾錢係為咗俾我去旅行嘅啫。咁所以嗰個招募嘅方式咧已經唔同咗。但係咧而家嘅人咧，佢係唔會為自己而努力嘅，佢係為其他人嘅。呢個佢幾有趣，佢講就係話，如果你同一個 Gen Z 嘅人去講話，你應該要再俾心機多啲，你應該要揾多啲錢，咁樣嘅話，你嘅未來先至會點啦，冇 feel。但係如果你同佢講話，唔係啊，你入嚟咧，其實你可以幫到我個團隊點啦，我哋一齊去做好我哋呢一個團隊嘅話咧，咁可能會有 feel 喎。咁所以佢就話啦，如果我哋成個團隊咧能夠營造到一個氣氛，唔係為嗰一位同事努力，即係佢嘅努力唔係為自己嘅。而係佢嘅努力咧，係能夠為咗成 team 人一齊向上嘅話，咁成個團隊向心力就會高，然之後佢亦都會更加俾心機去做。咁當佢講到呢個位嘅時候咧，我就諗翻起當初 Alex 升嘅嗰一下啦，就係其實我哋嗰下努力去做數又好啦，跟住或者去請人都好啦，唔單止淨係為咗自己想賺多啲錢或者 whatever 啦。而係其實嗰係大家都想幫 Alex 去升，所以個向心力咪夠強咯。咁所以我哋之後嘅團隊其實同樣地，我哋招募都係唔好淨係話你嗰個同事你嘅未來應該點好，而係佢嘅加入可以令到我哋成個團隊點樣好咯。OK。
咁啊，佢俾咗一個新聞啦，係嗰啲咩南華早報就話70%嘅年輕人工作為旅行咁做一啲嘅感受咁樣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50% 感受，50% commercial 呢個唔記得佢講乜啦。好，咁但係咧，佢講咗一個位咧，就係話好多人咧去做 recruit 嘅時候，好經常地犯咗一個 mistake 嘅，就係佢嗰個招募者啊，佢會將佢自己想要嘅嘢講到係個準招募想要。譬如就係明明係個準招募入嚟嘅時候咧，佢根本都佢講呢個例子係咩咧？佢當初咧，佢本身做 HR 嘅，跟住佢請咗個同事翻嚟啦。跟住咧，佢就問個同事 interview 嘅時候，點解你想做呢個公司啊？點解你想入呢個行業啊？個同事話想幫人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咁阿 James Law 咧就覺得佢白痴啊，唔知噏乜啦。跟住就同佢講話，你叫佢揾錢啦。咁試完咧，做咗好似6個月度，跟住個同事就話唔做啦。跟住 James Law 就同佢講話，但係你當初入嚟嘅時候，你話你想發展得好啲，你話你想揾多啲錢，想改善生活，咔哩咔啦咁樣。跟住個同事就覺得，喂，其實根本我都冇講過話要揾錢，冇講過話要發展，由頭到尾我都係想幫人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當我哋去做招募嘅時候，好容易會犯嘅錯。我哋將自己嗰套價值套咗落去個同事身上，令到大家其實根本未了解清楚，咁就會因誤解而一起，因了解而分開啦，就好似拍拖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但係點解會咁樣咧？點解會咁樣咧？係因為大家冇去真正了解到個原因，即係個同事入嚟或者佢努力工作嘅原因是什麼，所以就會有呢個嘅誤會啦。OK。好，咁而個同事入到嚟佢唔行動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因為佢唔知道點解自己要努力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有個 formula 啦，我哋要了解到個原因，即係佢嘅內驅力。內驅力會令到個同事有感覺，感覺影響情緒，情緒先至會令到你行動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有一句金句啦，咩 logic make people think, emotion make people move 啦。你同佢講道理咧，佢只會諗嘅啫。但係如果我哋處理咗個情緒嘅話，處理咗個內驅力嘅話，佢就會去行啦。咁其實而家嘅人咧，方法咧係真係好多 AI search 勁多方法，好多銷售點子，但係而家缺嘅係點解要做啊？點解要去努力？呢一個先係個關鍵啊！所以佢覺得方法咧係有用嘅，但係方法不是唯一啦，而係點解要做先至係個核心重點。跟住睇下先，點解要揾錢有原因 ？OK， 好咁，譬如咁佢咧就會同嗰個準備 recruit 去 interview 嘅時候就會去問啦，咁點解你要去揾錢咧？即係你揾好多人，譬如我問點解你想做保險呢個行業，好多人都話想揾錢。咁但係你揾錢只係好表面嘅啫嘛。但係你揾錢 for what 咧？你揾錢嘅原因係因為屋企，係因為唔知自己嘅一啲內在原因啦 whatever 啦。你要揾到嗰個真正嘅核心咧，你先至會行動嘅。咁而我哋呢一個保險業咧，只係一個渠道嚟嘅啫。呢個渠道係幫個同事完成到佢揾錢呢個目標，而去做到佢背後嘅原因嘅。咁所以啦，我哋要幫對方揾到原因，令對方思考，同埋要成為到對方嘅人生導師，咁佢就真係非你不可啦。OK， 咁呢度都有講啦，行業唔係佢哋唯一嘅選擇啦，而係我身為佢嘅 leader，我身為佢嘅人生導師咧，先至係唯一選擇。個重點係我能夠去引導到對方去思考佢嘅人生目標係啲乜嘢咯。好，跟住就佢話有5個級別，係可以吸引到人嘅。咁第一個級別咧就係基本需求就係錢啦，即係譬如我同佢講呢度揾到錢㗎，咁佢哋就會跟你做啦。咁呢個係最 basic 嘅。第二咧就係佢感覺你個人很不錯，就係覺得你個人都 OK 嘅，咁都會吸引到人。
第三個層次就係大家嘅價值觀係一樣，即係譬如大家係都係會向住同一樣嘢去努力啊，或者可能大家想要嘅方向一樣啦，咁就第三個層次啦。第四個層次咧就係嗰個人明白我諗緊啲乜嘢，大家同頻咗啊，就去到第四。但係而我哋最能夠吸引到人嘅咧，就係我哋可以幫佢揾到佢嘅目標，然之後俾咗一個指引佢去行，話俾佢知你咁樣做，跟住我就可以幫你做到呢個目標，先至可以真正引到人才入嚟咯。好啦，跟住好，咁啊呢啲唔特別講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咁佢就同我哋做咗一個你當遊戲啦，或者實驗啦，呢個可以停。